梁鴻儀。主席，其實呢，你講話好多非法集會嘅大量拘捕呢，就係喺七一遊行之後呢，啲群眾想向特首示威，咁想上特首府，然後俾你攔咗之後呢，就喺馬路嗰度集結。我想請教你一樣嘢，你哋去布防嘅時候呢，你係當特首係一個國際要人咧，抑或一個要人咧？即係 VIP 啊，抑或 IIP？佢已經縮咗喺自己屋企嗰度啦。超長，我諗特首清楚，特首就係特首啦。但係我哋處理遊行示威活動嘅時候咧，我哋首要嘅目的咧，就係確保公共秩序、公明共白。安全。呢個但係究竟係咪要人啊，或者係唔係咩咁？關係？因為呢個國際要人咧，就要保護埋佢嘅尊嚴啊嘛。如果佢係要人，就唔使保護佢尊嚴啊。呢個唔喺我哋考慮之內。即係你唔係保護緊佢嘅尊嚴，係咪？唔喺我哋考慮之內。明白嗱，如果係咁嘅時候，我想請教你咧，點解你係唔俾啲群眾去到佢附近咧？即係話喺佢嘅後門，即係嗰個禮賓，即係而家特首府啦，即係禮賓府嘅後門嗰個集會，或者喺前門嗰個集會咧？點解？處長。我講得好清楚啦，警方要處理啲遊行示威活動咧，必須要確保咧公共秩序、公共安全嘅。唔係你講唔到啊嘛！嗰啲人喺咁啊，至於個別個案咧，我唔會喺呢度評論。唔係個問題就係，如果喺上亞里北道門口嗰度示威，如果你喺嗰度俾一個示威嘅場地佢，或者係令佢哋可以喺佢門口入，即係巡遊經過喺度嗌口號表達佢嘅意見嘅時候，點解唔得咧？嗱，咁樣啊，處長你答，如果係阿處長答嘅時候咧，我梁用阿梁議員呢個唔係插個案嚟㗎。處長，所有嘅活動咧，我哋必須做好風險評估咧，一切以公共安全、公共秩序為依歸。唔係，我想請教你啦。這個上亞里北道嘅交通流量同呢一個德輔道中同埋干諾道中同埋皇后大道中嘅交通流量相比，你認為邊個流量係多啲？我想梁議員都清楚知道咧，實際上喺禮賓府咧，喺禮賓貼近東閘咧，有一個係好好嘅示威區。呢個當然你話你警方話好啦，或者個別人士唔覺得係好，但我必須指出咧，警方處理相關活動咧，必須亦都考慮咧其他公共人士嘅需要，唔係單單咧淨係考慮示威人士嘅需要。其中考慮嘅最主要嘅呢個嘅考慮點就係公共秩序、公共安全。好，梁議員，嗰個公共秩序同公共安全點會你個意思係咪即係話嗰啲人喺上亞里北道門口集會會引起更加大嘅公共秩序、更加公共安全嘅問題？抑或係你將佢趕咗落去下邊嗰啲要道嗰度，係引起少啲嘅公共安全公共秩序咧？這個中環好多珠寶行啊嗰啲嘅，特首辦嗰度冇嘅。如果大家有常識都知道咧，嗰度係冇空間。好啊，劉興議員。